今集 Star Talk 嘅呢一位歌手啦，足足等咗30年啦，終於有佢人生第一首個人單曲，講緊就係 Angus 丁文俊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英文好，你好啊！參加中星之前，係其實都真係冇乜點諗過話再出歌啊，即係點樣形式出歌都好似冇乜點諗㗎啦。其實冇乜點諗嘅，係離開咗一個圈都好多年。嗰陣時其實完咗新秀之後咧，就翻咗加拿大㗎。跟住我唔係即刻諗住可能喺香港大展拳，佢冇嘅都諗住嘅，翻咗去半年就諗住安排啲嘢啦。咁其實就拖多半年，1年後先翻嚟香港。哦，係啊，咁嗰陣時咧都有敲過唱片公司嘅門嘅，但係已經啲人好都遺忘咗呢件事。係啊，以前真係1年就已經過咗就係過咗㗎啦嘛。係啊，冇入到行啦。咁所以有個朋友咧就幫阿公手嘅，係阿公嘅助手嚟嘅。咁啊，佢就叫我不如你入嚟幫手啦。阿公又好忙，入咗嚟先啦，幕後起碼入咗行先啦。咁啊，到時再發展有咩發展就先算啦。中間因為 A Day 啦、夾 band 啦。就係冇做 A.D. 之後咧，就15年去咗北京做拍攝廣告嘅嘢啦，又拍 M.V. 啦，亦都有唱和音嘅嗰陣時。之後就冇諗嘅，諗住放低咗咁樣㗎啦。係咪幾夢幻啊呢件事？哇！30年真係恍如隔世。係參加比賽之後就唱翻歌就係。件事係好夢幻。有機會知道可以出自己嘅作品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自己有啲咩諗法㗎？係咪真係滿腦子好多大計？究竟我第一首出嚟嘅作品會係點樣咧？我第一個粉絲聚會啦，比賽之後，咁我係揾埋以前啲拍檔一齊出嚟有一 part 係 A Day 嘅 reunion。嗰晚做完個 show 啦，阿 Day 就翻去好感觸啊，佢好感動，咁啊寫咗半首歌，寫咗半首歌關於中年啦都可以好似煙花綻放咁嘅一首歌啦，咁我就寫埋嗰半首，就諗住呢首不如寫定可唔可以做我第一首嘅個人嘅歌咧？既然第一首嘅作品點都要預埋呢個舊拍檔，一定即係好有好一定要嘅 meaningful 啊成件事。係啊，一定會嘅。一路寫完啦，咁我自己填詞啦，後尾又諗，都拖咗咁耐啦。呢個 topic 咧好多同學仔啊，中一嘅同學仔已經用咗㗎啦。芝芝就覺得 try，阿啟豪又相信自己啦。Jan 又有青鳥啦，都係講呢個 topic 嘅。咁所以我覺得，會唔會係太多咧？不如擺埋一邊先。咁啊寫過另一首歌。咁阿 Day 嘅提議不如寫首情歌啦。我哋以前 A Day 都好少情歌㗎嘛，咁啊試下啦咁樣，咁就諗住寫首情歌咁樣。作曲同填詞嗰班咧就唔係阿 Day，亦都唔係你喎。點解會換咗係李俊一嘅咧？李俊一咧就係其實識咗佢好多年㗎啦，有啲共同朋友啊，成日都會出嚟飲下嘢啊，傾下偈。仲要佢提出嘅，佢話不如我做首歌俾你啊。Reference 咧就係沒那麼簡單嘅一首男仔版，單身嘅人亦都可以好自在，都算係你自己嘅寫照啊，係嘛？都係㗎，都係嘅。其實改過都1、2次嘅，初咧調皮啲嘅，比較似係阿一另一首無賴咁樣嘅。你比較敦厚啲啊嘛，個人就唔係無賴嚟嘅，就唔好去嗰個方向啊。係啦，即係去得好盡嘅。單身咪單身咯，我係咁㗎，嗰啲咁樣嘅。但係咁啊，同佢傾其實。我都唔係完全嘅，我都想拍拖嘅咁樣，只不過遇唔到啫。係啦，有個伴啦，又唔好話婚姻就仲係有啲沉重嘅，因為都單身咁多年啦。單身咗幾耐啊？都好似好唏噓咁樣嗰啲嚟嘅，係啊，揀唔啱即係遇唔到啦。其實就年紀越大咧，就考慮嘅嘢太多，我覺得越嚟越多，即係唔係淨係兩個人㗎嘛，可能係兩個家庭、兩個朋友圈嘅事嚟嘅。係可能我個人比較諗得多嘅人，係啊，所以就我覺得越嚟越難嘅係。會唔會幾慶幸啊？今次阿一即係幫你寫咗呢一份詞嘅時候，其實都幾好，令到你自己有啲諗法或者反思。有啲反思。究竟呢個 topic 係咪可以再做啲乜嘢，或者係你自己喺現實生活當中究竟係點樣處理咧？係啊，會令到自己諗清楚我真係需要啲乜嘢嘅生活咧？佢同我差唔多年紀啦，咁但係佢又叫做一家4口咁樣嘅，佢又好早結咗婚啊，小朋友都好大啦，10幾歲。咁所以有個碰撞就係大家會傾，即係佢都會諗，如果佢唔結婚。會點樣咧？咁樣唱完呢首歌嘅時候，你自己有冇得返一個答案先？你自己個答案其實佢喺最後一句度都寫得好清楚嘅。其實
獨身同戀愛都好啦，其實個生活都係要咁過嘅，都唔關呢啲身份嘅事，只要你自己活出咗自己就好好噶啦。所以我覺得又好多謝佢，好多謝佢寫咗首咁啱我嘅歌嘅。原本就喺作曲啊嘅部分就會有你個舊拍檔阿 Dave 啦，最後變咗李俊一作呢首歌，監製呢一欄係咪點都一定要預翻佢先？冇理由冇佢份噶嘛，係咪先？由頭到尾都係預咗一齊去監製，就好似當年 A Day 咁啦，我哋一齊去揀傾要首點嘅歌啊，譬如歌詞嘅方向係點啊，其實一路大家都有參與嘅。我哋就叫休眠組合啦。我哋冇話咩拆夥啊，其實係。但好耐唔耐又會見到大家又可能有啲宴會又俾人掹上台，又臨時合體唱歌咁樣嘅。咁中間其實都有啲製作上高嘅嘢，譬如佢監製好多嘢㗎嘛，有啲電影啊，有啲錄歌啊，好多時都揾埋我一齊去監製嘅 take vocal 啊咁嗰啲咁樣咯。喺做歌嘅過程或者錄音嘅過程啦，有冇好多即係以前即係做 A Day 時候嘅一啲畫面出現？又當然係諗翻起以前夾 band 啊，去點樣編首歌啊，玩首歌啊，去製作上啊 ，Cash 啦，以前一齊 Cash 嘅比賽啊，07年我哋以寫真呢首歌去贏到冠軍啦，開始由唱片公司接觸啦，即係好多畫面翻晒嚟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對於你參加中年好聲音同埋即係接住落嚟，哇！可能真係要喺呢一行個人發展去點樣支持你？好大力支持啊！即係製作上高已經係拍晒膊頭，即係不計成本㗎啦。我哋全部都用晒真樂器啦，喺有弦樂啊、管樂啊都會有嘅。比起以前咧，咁當然係大家成熟咗啦，啲嘢係 efficient 咗好多。以前真係可能搞成晚都係錄唔到啲嘢啊！係㗎，以前都會有，因為冇時間限制嘛。以前自己做，咁但係今次係有啦。咁成件事 efficient 咗好多。聽呢首歌嘅時候都發覺你把聲，即係個唱腔係有少少改動過嘅感覺。因為可能大家留意你參加比賽嘅時候，咁啊當然要 show off 下啦，即係 sell 下唱功。你都係中一嗰年係大炮型嘅，係啊，真心係啊。但係呢首歌好輕嘅，你放係啦，放得好輕好細聲，尤其是頭一段咧。咁呢個係好同我之前係好唔同嘅，要需要去習慣去揾邊個聲係最啱我又啱大家咁。花最耐時間會唔會就係揾啲把聲出嚟？係嘅，因為你都未慣噶嘛。係啊，所以都錄咗4-5次嘅，俾唔同嘅嘢大家啦。咁尤其是係呢首歌係今次係想用講古仔啲嘅語氣去唱呢首歌啊，比起以前可能好唱功啊咁樣唔同。有冇少少感覺就係依家咧你就正式自己作個人發展啦。佢亦都唔同咗喎，佢而家金像獎得主嚟㗎嘛，即係原創歌曲啊，夾咗咁耐 band 打拼咗一大輪咁樣，咦好似有啲成績咯喎，開始有冇呢啲感覺？有啊，當然係有啦。咁初睇見佢好成功啦，電影配樂啊嗰方面，咁我當時會睇都有啲都戥佢開心啦，當然，但係自己又見到自己好似離開咗個圈喎，都有啲酸酸嘅感覺㗎，都有，因為即係想做，但係又做唔到嘅時候，嗰個無力感係當時係幾有唔開心嘅。到而家我翻嚟啦，又叫做開始有人識啦，咁大家又喺翻埋一齊做嘢，呢件事係都係好夢幻咯。而家就出咗第一首嘅作品啦，你自己有咩諗法嘅？即係可能喺呢個音樂圈啊，咁難得又走翻入嚟呢個圈嘅時候，對唱歌或者做個人歌手嘅心態會係點樣？同以前全職做咧個心態有啲唔同。以前咧可能後生啲啦，就會緊張啲嘅，即係好心急嘅啲嘢，咁搞到自己其實好多壓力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可能已經咁大年紀啦，又其實有正職啦，隨緣啲嘅，係隨緣啲嘅，即係盡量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嘅。其實咁啊會 enjoy 好多嘅，可以出歌嘅話就一路做啦，一路做啦。呢幾年其實又開始流行翻黑膠呢樣嘢啦，覺得黑膠係好永恆嘅一樣載體嚟嘅，係比 CD 嘅儲存係更加耐嘅，可以係。公司好好啦，我哋每人中一都會有一隻歌7寸嘅黑膠，咁我諗其實最希望就係可以
擁有自己一隻黑膠大碟啦。哦，係啊，咁呢個係我嚟緊嘅一個目標嚟嘅，希望你呢幾年可以做到呢樣嘢。希望嚟緊即係唔使等好耐，有下一隻作品出現，好冇？多謝你，多謝晒你，大佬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